我同你講啦，以後啲細蚊仔啊，想食鹽焗雞翼雞腳，再都唔使出街買啦。跟住我呢個方法嚟做，比出面啊又平又好食得多啊！最緊要自己整啊，乾淨又衛生，食起嚟啊更加之放心啊嘛。嗱，朝早去市場嗰度呢，買2斤左右嘅雞翼同埋雞腳。嗱，我哋呢度就25蚊一斤，唔知你嗰邊有幾錢一斤呢？吓？嗱，我對食材嘅要求就係先洗乾淨佢，記住啊，凍水落鑊飛水。嗱，咁啊嗰啲咩殘留啊、血水啊、雜質啊就可以充分咁啊同佢釋放晒出嚟啦。跟住呢，放呢個薑片同埋淋一圈我哋嘅廣東米酒，噼哩啪啦咁樣辟下腥味。嗱，接住落嚟呢，完全熟透之後就撈出嚟，放入溫水裡面清洗乾淨。嗱，以便將表皮啲污糟邋遢嘢洗乾淨嘅。嗱，各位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、妹妹弟弟，嗱，我每日呢都會喺度分享啲簡單又好食嘅家常菜，可唔可以俾翻個小紅心鼓勵支持下我呢？真係唔該晒大家先啦噃。跟住呢，準備一個砂煲，嗱，倒入一半清水，嗱，一陣呢可以浸過嗰啲雞翼雞腳就得㗎啦。好食嘅關鍵呢，就係放2包呢個五指毛桃鹽焗粉。佢係我哋酒樓大師傅用五指毛桃研磨成粉調配出嚟俾你嘅。呢一個呢，就係焗呢一個雞翼雞腳咁鹹香入味嘅關鍵啦。嗱，我食過好多間就都係呢個至正啊！我將佢放喺我主頁櫥窗裏頭啦，有需要嘅朋友可以去睇下嘅。如果話屋企裡面有黃梔子嘅呢，就可以放幾粒黃梔子落去，咁你整出嚟嘅顏色呢，就會更加之靚仔噶啦。等啲水滾咗之後，嗱，再放呢個雞翼落去煮20分鐘。因為雞腳呢就比較易煮爛嘅，所以我哋雞腳後面再放，先放雞翼。嗱，煮到個雞翼差唔多嘅時候，我哋再放雞腳落去煮2-3分鐘就得㗎啦。跟住熄火，嗱，冚翻個蓋，浸佢2個鐘，浸到入味為止。咁樣整嘅一個鹽焗雞翼雞腳嘅顏色真係同出面嗰啲賣100幾蚊一斤嘅一模一樣啊！嗱，食起嚟呢，皮脆肉滑，真係越嚼越香，骨頭都入晒味嘅，仲有一股濃濃嘅五指毛桃香味啊！嗱，即係啲小朋友都特別中意食椰香㗎啦，五指毛桃就係呢種香味啦。嗱，我哋一次食唔晒嘅話，就可以放喺冰箱裏頭，用保鮮冷藏都係保存 OK 嘅。嗱，學識嘅話呢，你哋都快啲嗱，收藏起嚟，自己整俾屋企人試下啦喂。最後點返個關注，多謝晒大家啦！